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咁今日咧就嚟到麗景嘅清麗苑，咁有一個單位咧就我哋裝修嘅員工分享嘅。咁呢個單位早2-3個星期啦，啲家私咧喺惠州廠嗰度咧，我哋就拍過一條片，就係上廠嗰度做一次家私嘅驗收，確保冇問題先落嚟香港裝嘅。咁而家終於都裝完啦，咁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拍一拍片，同大家分享下嘅。咁我而家就帶大家全間屋下一次睇睇今次呢個單位做咗啲乜嘢嘅。好啦，咁入到廁所呢個位置啦，咁啊有個洗手盆連櫃啦，咁啊幫佢哋做咗個鏡櫃嘅。咁企缸呢邊啊就做咗一個黑色不鏽鋼框清玻璃嘅 L 型浴屏啦，係啦。咁個浴屏入邊咧就做咗防滑地磚啦，同埋廁所嘅地台都係㗎啦。咁因為呢個單位咧有老人家住嘅，咁所以就用個防滑地磚，咁就穩陣好多啦。咁呢邊就做咗企缸嘅花灑龍頭啦，係啦。咁呢一邊咧就做翻個座廁啦，做翻個熱水爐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出去個客廳嘅位置度睇睇。咁啊嚟到呢一邊咧就係大門口入嚟嘅玄關位啦。咁見到咧就做咗一個半腰嘅半腰櫃啦，咁係鞋櫃嚟嘅。咁鞋櫃呢一邊去到飯廳咧就做咗一個客廳嘅高身櫃啦。咁亦都有感應燈啦，咁有非常之足夠嘅儲物空間啦。係啦，呢度就做咗個玻璃嘅飾物櫃啦。咁見到咧呢一個電視牆呢個位置咧，咁我哋就幫佢做咗一個條子嘅特色牆啦。咁原本呢個單位咧係2房間隔嚟嘅，咁我哋其中一間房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隱藏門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亦都係做木紋地磚啦。咁同埋咧就做咗一個到頂嘅大衣櫃嘅。咁呢個衣櫃就有啲特別啦，因為咧呢2間睡房中間咧本身係一個磚嘅間牆嚟嘅。咁啊為咗將啲空間用到最盡啦，就將個中間嘅間牆咧就拆咗，就做一個雙面嘅衣櫃，咁啊用嚟間開2個睡房嘅。咁就慳咗一個原有磚牆，大概係5至6寸嘅厚度啦。咁嗰個衣櫃咧，亦都可以滿足到2間房嘅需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而家就過去隔離房度望一望。係啦，咁啊呢個就係另一間房嘅房門位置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睇。係啦，咁呢一間房咧就暫時未有家私喺度㗎。咁呢一個衣櫃咧就係用嚟間牆嘅另一面嘅衣櫃。咁大家見到咧兩邊嘅衣櫃咧，其實嗰個色面係完全唔同嘅。咁出嚟個感覺亦都完全唔同啦。咁望埋去咧，你就唔覺得其實係雙面櫃嚟嘅。咁我哋開啲櫃門俾大家睇下，大家就明白究竟雙面櫃有咩好處啦。譬如呢一邊櫃嘅，我哋用咗感應燈啦。咁啊開門嘅時候咧，裏面嘅燈就會自己着起啦。係啦，咁閂門嘅時候咧，就會自動閂埋嘅熄燈㗎啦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梳妝台咯。係啦，呢度拉出嚟就有個鏡啦，有啲儲物啦。咁呢邊亦都做咗一啲電位啦，做咗一啲層架方便儲物嘅。咁呢一邊咧就係開唔到㗎啦。咁因為咧呢一邊咧個空間咧就係俾隔離間房所用嘅。咁我哋而家睇睇隔離間房個衣櫃。係啦，咁啊嚟返呢一間房嘅位置啦。咁啊見到咧呢一邊咧其實都係一個飾面板嚟嘅，即係冇儲物空間嘅。咁頭先講嘅儲物空間咧就去咗呢一邊啦。咁首先打開呢邊門啦。咁見到呢一邊咧都有一啲儲物空間嚟嘅。咁嗰個深度咧就係同頭先另一間房嘅1人1半啦。咁另外呢邊啦，開埋呢一邊門咧，就會見到咧有一個比較深嘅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完全用咗喺呢一間房裏邊嘅。咁喺對面咧就冇咗呢一個空間用㗎啦。咁所以大家左右兩邊互相配合，咁就可以共用到足夠嘅空間。咁亦都唔使因為有一幅磚牆喺中間咧而浪費咗嗰啲嘅位置啦。係啦，咁再繼續講一講啦。呢2間房嘅中間衣櫃間牆咧，咁其中一個位咧就利用咗嚟到做一個客廳嘅飾物櫃嘅。咁我而家打開嚟睇睇啦。做咗個玻璃框嘅飾物櫃啦，一個感應燈嘅。咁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
感應燈嘅效果出到嚟咧，因為佢每一件層板咧都係用咗玻璃嘅，咁而嗰條燈帶咧都喺嗰個玻璃嘅背面嘅，出咗嚟個效果咧就好似一個發光嘅玻璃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啊個效果都幾好嘅，咁啊業主都幾滿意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廚房位置啦，咁其實呢個廚房咧雖然唔係好大嚇，咁但係咧個空間都算唔錯嘅。咁我哋就幫業主咧就做咗一個 U 型嘅地櫃啦。咁呢個地櫃有個呢邊係個星盤位置啦，係啦，咁啊望住個窗嘅。咁呢個就係備餐空間嘅台面啦。啊，咁呢個就係煮食爐。咁另一邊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薄身嘅地櫃嘅。咁啊，盡量用埋呢一個位置，多一個台面同埋多一啲儲物空間啦。咁同埋咧，原本呢個位咧係一個原跡嘅鋁窗位置嚟㗎。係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呢個窗咧就封咗佢啦，就做翻瓷磚嘅，因為咁樣就會比較容易啲打理啦。咁而呢一個抽油煙機咧，安裝呢個位亦都可以喺原有嘅鋁窗位置嗰度咧，嗰個抽風喉咧就喺呢度出街㗎啦。咁就所以個位置就安裝咗喺度嘅。係啦，咁下邊都有足夠嘅櫃桶啦、地櫃啦。係啦，咁吊櫃咧就係做咗一個 L 型嘅吊櫃，咁啊雪櫃就擺咗喺呢邊嘅。係啦。咁就呢個廚房嘅儲物空間都非常足夠㗎啦。係啦，咁今日咧我哋嚟到清麗苑啦，就介紹咗我哋今次一個裝修嘅員工分享嘅。咁啊，值得一提就係呢個單位嘅業主咧，亦都係合資格，亦都已經申請咗咧有需要人士維修自住物業津貼計劃。咁呢個單位咧嘅裝修嘅內容咧，已經申請咗呢個計劃咧，亦都獲得政府嘅8萬蚊嘅現金津貼㗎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業主或者老人家啦，屋企人有興趣嘅，亦都合資格嘅，可以向我哋查詢啦。咁我哋嘅電話56080086，你 WhatsApp 過嚟問我哋都得嘅。係啦，有關呢一個計劃嘅申請資格啊、申請嘅詳情啊，亦都可以嘅。好啦，咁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如果中意我哋嘅 channel，記住 comment。